大家好，歡迎翻嚟香港收藏。最近有啲傷風感冒，把聲就核突啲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短期內都唔會講啲同古董收藏有關嘅嘢啦，因為事關呢個市真係唔係咁好啊。好多人呢都唔想話使錢買古董，寧願將啲錢呢使翻喺衣食住行呢4方面，保障翻自己個生活質素先。而家呢又有個現象就係好多等錢使嘅人放件古董出嚟呢，嗰啲想買嘅人又冇零用錢去買啊，咁啊顯得個市呢就真係唔係好掂啦。古董嘢短期內唔再講。上次呢，我話講到有健身教練想昆小弟9000幾定唔知9000蚊啦，都唔記得咗。最後呢，小弟係識破佢個詐騙意圖，搞到大家呢就不歡而散。佢呢就收唔到錢，面懵懵。我話對呢個健身教練，對呢間健身室呢係徹底失去信心嘅。咁唔知道當時發生咩事嘅人呢，唔緊要啊，喺度重溫翻啦。事緣就係7月嗰陣時呢，小弟就喺粉嶺喜日商場啦，都講得好白㗎啦嘅嗰一間健身室嗰度。做咗 gym 嗰陣時，有一個自稱阿傑嘅健身教練就話識我，同我搭訕，其實我係唔識佢嘅。咁都係啲好常用嘅健身教練兜客嘅套路啊，話識佢啊，又攞個舊同學啊人情牌出嚟做藉口啦，咁就話免費咧。佢話免費送10堂健身課程俾小弟。小弟咧嗰陣時覺得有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，咁啊問佢係咪免費啊，真係唔使錢啊。咁佢再三強調係免費喎。嗰陣時我真係落咗搭，咁啊同佢簽約。點知咧份合約都未攞出嚟，我係連份合約都未見到。呢個阿傑咧就諗住叫小弟咧攞張信用卡出嚟核對我身份啊，咁又成啦咁。嗰陣時我真係咁蠢咩？攞張信用卡出嚟就揦住張信用卡喺手，有啲猶豫啊，應唔應該俾佢咧？係咪昆我錢咧？咁當我諗下嗰陣時咧，呢個阿傑咧已經喺我手裏面咧就搶咗張信用卡，咁跟住就攞咗部卡機出嚟嘟卡。當時咧我望一望個卡機嘅銀碼咧係9000，好似9000幾嘅，我記得係。但係佢又冇同我講嘅喎，係佢事前冇同我講話要收9000幾，就咁攞我張卡嚟嘟。咁覺得有個詐騙嘅成分喺度啦。咁嗰陣時我好嬲啊，質問呢個阿傑，我話又話唔使錢嘅，點解要扣我錢先？咁呢個阿傑就狡辯啦，就話係唔使錢，我係送10堂免費嘅健身課程俾你，但係個大前提係你要買多13堂健身課程，我先至會送10堂免費嘅健身課程俾你。咁即係變相都係收錢啦，變相其實都係昆我錢啦。喂，你話要收錢嘅又唔一早講係嘛？同埋咧就係喺呢件事裏面咧，呢個阿傑有2樣嘢係做得好錯啊，係完全係違反咗咧一個正確嘅推銷手段嘅。我覺得你昆人錢唔緊要啊，你用啲高檔啲嘅手段，俾人覺得喂你昆咗佢，昆咗個客仲係唔知嘅，或者係過好耐嘅，過某段時間佢先察覺嘅，咁咪高招咯。佢唔係喎，佢係連咧嗰個形象啊都過唔到關。第一樣嘢啦，客人俾錢嘅時候，個客係心甘情願攞張信用卡出嚟去嘟卡噶嘛，而唔係佢喺個客手裏面咧攞張信用卡出去嘟。即係個客俾錢嘅時候咧，如果係現金付款啦，都係要喺自己個銀包嗰度攞咗一沓錢出嚟啦，咁由俾個收銀員，收銀員找錢俾個客，咁樣先叫完成交易噶嘛。唔通話個收銀員叫客俾錢，然後個收銀員伸隻手去個客個手袋啊褲袋度攞個銀包出嚟，攞啲錢出嚟啦，跟住之後再找錢俾個客啊，咁唔得㗎。做過零售嘅人都知啦，如果個客係以信用卡付款嘅，然之後咧你未經個客同意喺佢手裏面攞張卡嚟嘟咧，萬一個交易係出咗錯扣多錢咧，個客可以大條道理投訴個收銀㗎，話佢係咪真係有意昆佢錢啊，咁多錢啊，點咧咁，即係個錯咧就好明顯就係個責任就係卸咗去個收銀員身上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付款嘅時候，大多數嘅手續咧係要客人咧主動同埋自願去參與嘅，而個收銀員嗰個工作咧就只係負責係幫佢收錢嘅啫，同埋找錢啊，俾張單佢嘅啫，就係咁簡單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話係簽約啊嘛，我諗你買個保險買個車嘅人都知啦，你想買車買保險，你同個 agent 簽約，大家睇過晒嗰份合約嘅規則啊條款內容之後啦，個客人係心甘情願去買呢個服務，去買呢個產品嘅，咁佢就喺個合約上面簽名，簽完名之後先至俾錢噶嘛，係咪？
係個目的就係要個客人了解到佢買嘅嗰份服務或者係嗰一嚿產品啦，點都好啦咁。係有咩規則啊、條款啊、有咩性質啊咁，客人同意啦，佢先至會簽名，然之後俾錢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全部嘅嘢個透明度係要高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客人係會有一種覺得係有一種質疑啊，覺得佢係咪呃佢啊嗰種咁嘅心態啊。但係呢個阿傑唔係喎，約都未簽，份合約都未攞出嚟，甚至連個銀碼話要收9000幾都未講，咁啊諗住扣我錢啦，攞我張信用卡嚟嘟啦。咁係咪成件事俾人覺得就係好似黑箱作業啊、透明度唔高啊嗰種咁嘅感覺啊？其實之後咧，小弟對呢件事都好唔滿意啊，就向佢 head office 投訴啊。但係佢 head office 一直咧都係懶理小弟嘅，係一直都唔做嘢。咁我忍無可忍啊，就同 head office 講啦，我話你再唔處理呢件事，我報警同埋報東張㗎啦。到時大家都知你間鋪頭啊做啲嘢有幾出類拔萃啊，係咪？咁咧，佢個 head office 先至識驚，先至同小弟講話會處分個健身教練，同埋將佢調去第二間分店度。之後咧係好出奇地咧，小弟係收到咧呢個所謂涉事嘅健身教練呢個阿傑嘅道歉，但係佢道歉得好 hea 啊，小弟係完全唔收貨啊！佢淨係有一日同小弟講咧，就話唔好意思啊，上次有啲誤會啊，咁希望你唔好介意啦咁。我嗰陣時真係望都冇望過佢啊，即係覺得呢個道歉好冇誠意。你道歉就係要認錯，認咗自己有錯啊，咁係嘛？咁你個客人啊，即係你向佢道歉嗰個對象啊，佢先至會收貨噶嘛。佢唔係喎，佢就係講話有誤會啊，搞到大家唔開心咁。用誤會嚟做一個道歉嘅理由咧，就係最冇誠意嘅。誤會咁係我誤會佢啊，定係佢誤會我先？如果佢變相講到係我誤會佢嘅，咁真係錯就唔在喺佢身上喎，到時就係我錯喎，係嘛？咁佢就可以變相卸鑊啊，完全係佢冇做錯嘅，錯嘅係我，係嘛？就好似覺得咧就冇乜誠意咯，俾人感覺咧呢個公關處理手段好唔成熟。如果佢當時真係好誠心向小弟道歉，就話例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嗰一日我解釋個條款有啲唔清楚㗎。又或者係嗰一日我個手法咧就急進咗少少咁，希望你唔好介意啦咁我都落答，就唔會將呢條片咧擺上 YouTube。事後咧，我其實都諗咗幾次嘅，就諗其實呢個健身教練咧咁夠膽用啲咁嘅手段去勾客收錢，同埋我投訴咗俾 head office 之後咧，head office 嗰種係唔想做嘢啊，嗰種係 hea 對小弟嘅態度咧，我就諗。會唔會呢一種咁嘅推銷手段咧，唔係呢個阿傑自己諗出嚟嘅？可能係真係上邊人教佢咁樣做嘅，佢先至會咁放心咧。喺有閉路電視喎，係仲要係有閉路電視嘅健身室嘅一個咁嘅環境之下咧，去做啲咁嘅嘢。而呢個 head office 咧，嗰啲人啦，即係嗰啲健身教練嘅上司又好啦，佢哋啲金主又好啦，即係可能佢都預咗啦。用啲咁嘅方法去教啲健身教練咧，去推銷去勾客咧，遲早有客人投訴啊。所以 head office 咧就覺得，預咗㗎啦，其實都有人去插佢㗎啦。咁所以有客投訴嘅時候，咪盡量係懶理啊，講少啲啊，避之則吉咁樣嘅態度啊。如果唔係一間真係好正氣嘅健身中心咧，佢收到啲咁樣嘅投訴話，你哋出咗個害群之馬，用呢啲咁嘅欺騙手段去收客人錢啊，賺啲污糟錢。嗰間健身室咧，其實會覺得，喂，攞件事出嚟揸正嚟做嚴正處理啊，係咪？因為畢竟呢啲咁嘅推銷手法係有損健身室嘅聲譽啊嘛，係咪？你出嚟做生意就係好講聲譽啊，好講個誠信。一窩老鼠屎咧，就整臭成煲粥。你一個唔老實嘅健身教練咧，你就可以整到咧，你個健身室係流失咗好多客嘅。正常嚟講咧，就唔會用啲咁 hea 嘅手段咧去處理客戶投訴，而係想話真係要做翻啲嘢啊，去挽回翻咧健身室嗰個形象啦，同埋聲譽。咁至於佢話head office 話啦，會將呢個教練處分，同埋將佢調去第二間分店咧，小弟睇到佢哋都係冇做嘢。皆因咧，小弟時不時咧都去同一間健身室嗰度做 gym 咧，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間嘅啫，我冇去過第二間，都會時不時見到嗰個咧阿傑啊，就喺呢間健身室度出出入入啊，又繼續喺度兜下咁，好明顯 head office 係冇做嘢啦。
如果喺 office 話啊，將佢調咗去第二間分店，咁點解佢仲可以喺呢間粉嶺分店嗰度自由出入，又周圍兜客嘅咧？咁，唉，其實講得難聽少少啊，最近好多健身室俾人個感覺真係好差。除咗你話啲詐騙啊、啲不當嘅營銷手法之外咧，小弟係成日見到好多扮熟嘅健身教練。我係一入到去個健身室嗰度，其實根本冇眼神接觸嘅。嗰啲健身教練已經同啲同事講：啊，呢個咪你個 friend 啊，係啊，我識佢啊，呢個係舊同學啊、舊同事啊，乜乜乜啊咁。咁之後咧就會走埋嚟同小弟喺度講啲閒話家常嘅嘢啊，跟住就話：我做嘅嘢咧個姿勢唔正確啊，個健身嘅姿勢會容易整傷自己啊。咁佢幫我執啊，又話俾啲免費嘅堂俾我上啊。咁其實最後講嘅都係拉到錢嘅啫。推銷還推銷，就真係唔好扮熟咯。我而家就覺得入咗健身室做嘢咧，其實唔好話做嘢做 gym 啦，入咗健身室做 gym 咧，同入咗精神病院咧，其實冇乜分別嘅。就係你一入到去，見到一班你三唔識七、完全唔認識嘅人走埋同你扮熟，話係你舊同事識你邊個咧，就好似你喺精神病院度返工，你一入到去精神病院就有一班咧有思覺失調啊、妄想症嘅病人走嚟同你講佢識得你啊，同你講話以前同你做過嘢啊，讀同一間學校咁，俾人個感覺咧就好似自己咧完全唔係一個現實世界，就好似喺某個人咧幻想出嚟嘅情節咁樣，個感覺係非常之唔舒服。再加上自己做 gym 嘅時候咧，想享受啲 me time 啊，享受下自己一個人嘅時間咧，又要俾呢啲人嚟搭訕，跟住見到呢啲人咧，又要諗點對佢啊，敷衍去回覆佢啊，等佢唔會咧覺得啊，我係有興趣同佢講嘢咁。其實都係一樣咧幾煩惱嘅嘢嚟嘅。唔知大家有冇喺健身室咧俾人坤過啊、糟質過，又或者係俾人用一啲係不當嘅營銷手段咧呃咗錢咧咁。咁如果有嘅話咧，就希望大家喺下面留言啦。把聲都頂唔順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